牙牙學語，睡前小故事。Hello， 我哋又返到嚟聖經電台嘅時間啦。今日我哋先唔講聖經，不如一齊嚟討論下關於四大聖人呢一個主題啦。四大聖人亦都可以話係教導人嘅老師，就好似我哋每日返學會教我哋中文、英文、數學嘅老師一樣啦。但係呢四大聖人係喺全世界都好出名，係世界級嘅老師嚟㗎。而呢四大聖人係邊個呢？佢哋分別係耶穌、釋迦牟尼、蘇格拉底，仲有孔子啊。而呢四個老師，佢哋又分別教導咗人啲乜嘢呢？我哋一齊嚟聽下咯。首先係孔子老師。孔子佢教導人要尊敬父母，仲教導咗好多禮節品德嘅學問。但係佢冇辦法去教導關於全知全能神嘅部分啊，亦都冇辦法教導永恆嘅救援，冇去教導根本嘅善同埋義，仲有成功，亦都冇辦法去教導關於解決罪嘅學問咯。而釋迦牟尼呢，佢係佛教嘅指導者，係佛教嘅老師啊。佢教導咗好多關於人生嘅虛無，亦都教導如果人善良嘅話，就可以去到極樂世界啦。佢曾經提到話，呢個世上一切都係虛空噶，所以唔好強求能夠擁有啲乜嘢，亦都唔好因為失去就煩惱。貪欲會招來好多嘅痛苦噶，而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，等等等等呢啲嘅內容啦。不過同樣地，佢都冇教導關於神嘅部分啊。其實啊，講到關於人生嘅虛無，不論係邊個，只要成長長大都會了解啦。隨住人去成長嘅時候，亦都會了解一般嘅善行，乜嘢叫做善。但係關於神嘅內容，人點樣去天國嘅內容，並唔係當人長大就可以自己知道㗎，因此必須要老師咯。第三個啦，係蘇格拉底啊。蘇格拉底係世界上好出名嘅哲學家，亦都可以話係教導人生嘅老師啊。佢好出名咁樣去講過話，你要去認識自己啦，了解自己嘅無知就係真知嘅開始啊。亦都總係教人要去檢視，去反省自己。佢透過學問去教導人生，但係呢一啲都冇辦法讓人得到永恆嘅救援噶。佢冇辦法去教導關於永恆神嘅部分，所以都冇辦法將佢視為全人類嘅老師啊。去到第四個係耶穌啊。耶穌佢係教導人關於神嘅話語，讓人了解到底人生意義嘅根本係啲乜嘢呢？新約嘅聖經裏邊全部都講到關於佢對人教導神嘅內容，去傳神嘅福音，去教人點樣去進天國噶，藉此讓人嘅靈魂得到咗永遠嘅救援咯。仲有啊，佢更加犧牲自己嘅身體，佢嘅肉體被釘上咗十字架，亦都因為咁樣換嚟咗所有人嘅救援啊！今日認識完呢四大聖人之後，你哋又覺得邊一位先至係真正嘅老師，係全世界最厲害嘅老師呢？希望各位都能夠揾到呢一位真老師，並向佢學習啦。今日聖經電台嘅時間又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